2026 4月18星期六，大家好。今日星期六，咁就我都冇做 gym 啊。尋日前日都有做 gym，咁就尋日就做胸啦，前日就跑步。因為我男朋友放假咧，我都即係會同佢一齊去做 gym 嘅。咁今晚我都會做gym 嘅，咁所以就等佢放工食完飯翻嚟咧，就一齊做 gym 啦。咁因為佢聽日放假咧，每逢佢放假咧，咁前一晚我哋就會去做 gym 嘅。咁講下我日常嘅生活啦。咁今次我係其實分享下我以前嘅濕疹嘅經過嘅。咁我而家今年係62歲啦，咁就大約2009年識我男朋友嘅。咁因為我自己冇呢個食甜品嘅習慣嘅，咁好少咯，好間中食咯。嗰陣時就即係從來都唔會有濕疹嘅自己。咁但係咧就由識佢開始，咁就我哋好多時都好似好嘆咁啦。出街食啦，出街食完又跟住咧，即係夜晚可能會食一啲買啲甜品翻屋企食啊，又或者去啲甜品嘅鋪頭去食甜品嘅。咁就不以為意咁一段長時間，大約去到2015度咧就開始有濕疹啦。咁就我自己都唔知道係咩原因嘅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就其實去咗一間公司咧，佢好似 check 幾百種嘅食物，咁就睇下你邊啲係敏感嘅。咁嗰陣時咧就好似係一啲嘅奶類嘅製品，又或者芝士，又或者係可能係牛咁樣講啦。咁我就一向都覺得牛好毒，咁然後跟住咧奶類製品咧就即係好容易令嗰啲濕疹咁樣發出嚟嘅。咁就自己就冇留意到係甜嘅問題咯。咁跟住咧就2015開始咧，就每一年嘅春夏咧，我就開始發濕疹㗎啦。咁喺呢一度你可以睇到我嘅濕疹嘅經過，咁我就會放喺下低俾大家分享睇一睇啦。可能好恐怖，有啲地方有啲起水泡啊，有啲就散開一粒。其實係有兩種嘅濕疹嘅，我發覺一啲咧就係好細粒，一點點咁樣分佈晒，好似蜜蜂竇咁一點點好細點咁樣就分佈晒。我一隻腳嘅地方咧就有嘅。咁另外一啲咧就係一個好大圓圈嘅，好似啲1蚊銀咁樣，即係蚊銀裏邊咧就圍繞住嗰個1蚊咁樣有幾個咁一啲地方，腳又有一啲嘅紅點，其實可能有2-3種溝埋，我自己都唔知道。咁咧跟住咧就我晏晝咧會可能都會，即係其實係一般正常香港人食嘢咯。咁茶餐廳都有食啊，夜晚係可能有叫餸食飯啊嗰啲咁咯。其實嗰啲就食咗，然後跟住就會食甜品咁樣啦。晏晝我又會食菠蘿包、雞尾包啊、蛋撻啊，同埋即係雞批。咁呢啲咯，可能有時食下蛋卷咁咯。咁有時咧以為 nuts 咧係健康嘅，咁我亦都走去買 nuts 去食啦。咁其實根本就唔知道自己咁去 check 嗰500樣嘅食品咧，係唔講到我邊啲係敏感咯。但係今時今日我係知道自己係乜嘢令到我自己皮膚敏感嘅。咁我自己
每一次食完一啲嘢嘅時候咧，就會諗翻，即係每一次發濕疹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唔知道嘅。佢以為自己係每年嘅2、3月啊，就因為潮濕啊，所以咧身體濕啊，咁所以咧就會生濕疹咁樣咯。咁咧其實濕疹咧就反反覆覆咁樣，跟住就去到可能5、6月又會好翻少少啊，跟住咧7、8月咧好熱嘅時候咧又會再嚟過。但係咧，如果再嚟過嘅話咧，咁就去游水就好麻煩咯。咁又痕啦，咁但係咧就曬嘅時候咧又好唔舒服咯，周身咁即係又痕又唔舒服，咁即係其實係唔係好想曬？但係又好似咧聽講咧話曬太陽啊，浸下鹹水好似好啲喎，咁跟住咧又即係勉強去行下做下咯。咁跟住直至到2025年，舊年其實呢個濕疹都係煩擾咗我成差唔多有8、9年。咁直到舊年開始咧，咁就開始睇外國嘅即係YouTube，咁就唔係睇香港。咁外國嘅 YouTube 咧，然後跟住咧就係睇到咧，即係有生酮飲食咁樣。咁生酮飲食嘅話咧，就生酮飲食咧，當時咧我就戒咗嘅。咁就以前都唔係好知道生酮飲食係乜嘢。咁跟住就其實以為係粥粉麵飯啊、pizza 啊、意粉啊嗰啲就係戒咗佢就係生酮，但係就可能係有一啲菜啊同蔬果都係carbohydrate 嚟嘅，碳水化合物嚟嘅，咁所以就其實生酮飲食就真係要戒晒，連生果都唔可以食嘅。咁就當時咧就真係冇食生果嘅，咁就其實就係叫做勉強可以叫做生酮啦，即係戒係食肉啊、純肉啊，同埋食一啲菜咁樣咯。咁但係之後咧，我就知道咗好多菜咧，其實係未必有益。咁但係就要睇邊個學説啦。有啲就贊成食菜啊，咁但係咧我自己本身咧就唔係太贊成食菜嘅，但係我有偏向食少少嘅蔬菜，好少。例如係青瓜啦，咁例如係紅蘿蔔啊、青瓜啊，或者 mushroom 啊，或者係西蘭花，咁係呢幾種我循環都係食呢幾種嘅啫。生果我就會食多少少嘅，咁一日可能食2、3份都會有嘅。咁青色嘅奇異果一定食啦，咁就市面上嗰啲黃色嘅奇異果咧，我係唔會食嘅，因為嗰啲咧完全係變咗種㗎啦，即係黃色、金色。咁係好甜嘅，咁就係基本上好甜嘅水果我都唔係好食嘅。咁就跟住生酮飲食之後咧，跟住我就開始係純肉啦。咁就覺得唔應該食蔬菜同埋生果。咁就純肉咗一段時間，純肉大約係1個月度啦。咁但係我嘅生酮飲食開始咗2個禮拜咧，我啲濕疹就好翻㗎啦已經。咁樣就跟住純肉啦，純肉我就食咗又係1個月啦。咁但係純肉咧就冇 carbohydrate 啦，冇碳水化合物咧，就個人好乾嘅。咁但係就瘦咯，瘦得好勁，有啲磅數一路係咁跌落去咯。咁但係就我察覺到咁樣嘅磅數咧，同睇到個樣咧，即係唔得飽滿咯。其實我都想飽滿啦，打咁多嘢都想飽滿啫。但係而家就係唔太飽滿咯，好乾咯個人。就好多人都話我瘦嘅當時。咁瘦咗咧，跟住我又填咗啲嘢落去啦。咁但係咧，又好似咧，又好快咁樣冇咗，咁樣瘦翻咁樣。
咁就純肉之後咧，跟住咧我就好似依家咁啦，轉變到其實我係變咗 animal base，我係睇咗，我應該都擺喺佢嗰個網站喺度，係 Doctor Saladino。咁我其實都聽到好多人所講嘅學説嘅。咁佢哋有佢哋嘅講法啦，咁佢哋嘅相信，咁但係咧，我聽咗咧，我係會去試嘅，試完咗之後咧，就睇下覺得適唔適合自己。咁去到暫時去到依家呢一度咧，咁我就聽 Doctor Saladino 嗰個嘅學説咧，就係純肉 animal base，咁但係再加一啲水果啦，咁佢喺裏邊講咧，就佢飲椰子水嘅，椰子水好有益嘅，好多嘅微量元素啊，好 hydrated 啊，好補水嘅。咁我就有跟佢類似，咁佢話要食嗰啲 organic 嗰啲水果，咁我當然係跟唔到啦。organic 水果咁貴，因為你食純肉已經貴㗎啦嘛。咁如果 organic 嘅水果更加貴咯。咁就米飯我有少少食嘅，係晏晝嗰餐我有食米飯嘅。咁但係盡量都買 organic 嘅米咯。咁organic 嘅米，咁佢亦都有教係點樣處理嗰啲米去點樣食嘅，因為啲米好似擺喺雪櫃雪過啊，咁跟住又早啲浸過嘅水啊，咁佢就會嗰個升糖指數會低啲，同埋 organic 嘅話咧就少咗好多殺蟲劑咯。咁另外講關於菜嘅話咧，菜因為太多農藥啦，除咗農藥之外咧就有殺蟲劑啦。咁殺蟲劑咧其實有水溶性同脂溶性嘅農藥都係。咁但係我哋一般嘅baking soda 咧同埋鹽咧係只可以係溶解嗰啲水溶性嘅農藥同埋殺蟲劑嘅。咁跟住咧就脂溶性嘅殺蟲劑同農藥咧係用唔到嘅。咁但係我就會買咗美樂家嘅洗蔬果洗潔精，其實我用咗都有20幾年㗎啦。咁就係都用佢嚟浸嘅。咁跟住咧就脂溶性我比較安心少少，但係所以變咗我間時都有食少少菜，特別係西蘭花佢，因為佢我都有浸過之前之後嗰效果係點樣嘅，係嗰啲白蒙蒙嗰啲咧，其實係冇晒。咁好啦，咁講我呢度一路講咧，咁就跟住下低我以前嘅濕疹嗰個經歷嗰啲圖咧，都有一咁樣擺咗喺下低度嘅。咁就我而家呢個時候係點樣發覺我點樣控制我哋濕疹咧？以前係好勁爆得好犀利，但係而家咧我好耐冇出濕疹啦，大約有舊年到依家差唔多有半年冇出濕疹嘅。咁就今年嘅3月咧，同我男朋友咧就去咗泰國咧去食pizza 同埋意粉。咁我自己以為諗住咧，覺得即係嗰啲皮膚都好好啦，冇出到啦。咁跟住咧就諗住食下睇有冇壞啦。原來唔得嘅。我一食咗 pizza 咧，2個鐘頭度咧，我隻腳踭上少少嗰個腳眼上邊嗰個位咧，就開始痕。咁跟住咧就係膝頭哥側邊嗰度又開始痕。咁咧就畫下咁就冇嘢啦。咁跟住咧就開始起啦。咁跟住咧就係喺嗰個旅行第3日6日嘅6天嘅咧，第3日開始起。咁咧我就冇帶任何嘅茶嘅嘢啊咩嘢嘅。但係咧我自己其實咧有個方法嘅。我有個方法咧，就係我擺喺下低，我用泰克瓷嘅吹風機嘅。咁以前咧有一個嘅
女人咧就介紹我用呢一個嘅，其實係有用，不過咧佢就賣俾我好貴，佢賣9000幾蚊呢一個咁嘅泰克瓷吹風機，但係其實係有用嘅，因為咧我逢親咧一痕嘅時候咧我就吹佢嘅，咁咧但係吹佢咧佢就會唔痕，咁你吹1-2分鐘每一個地方咧，咁佢係會謝嘅，咁嗱就係咁啫嘛，濕疹。你吹咗佢唔痕，咁就由佢喺度咯。咁佢一陣間，即係佢嗱上次我去咗泰國之後咧，食咗嗰樣嘢之後咧，我係2個禮拜後先好翻嘅嗰啲濕疹，即係起晒落去腳啊、手啊嗰啲咁樣，要2個禮拜後先好翻。咁如果你係用個吹風機咧，跟住咧你吹佢咧，吹完佢之後咧，佢已經唔痕啦嘛。唔痕之後咧，跟住咧就你由佢喺度咯，咁其實佢慢慢，如果你真係肯戒口1-2個禮拜嘅話咧，佢就好快好翻嘅。咁就我就俾大家嘅建議，假如你有濕疹嘅話咧，你就留意下膚質呢一樣嘢 gluten， 因為我以前成日聽嘅，但係我唔知道原來 pizza 都有膚質嘅喎，係原來。意粉都有膚質嘅喎，咁就係 gluten free 嘅嘢咧，就你要留意啦。咁我覺得如果係有濕疹嘅時候咧，盡量就戒咗甜同膚質。咁奶類嘅嘢咧，其實就我就冇戒嘅，因為個乳酪啊同埋芝士嘅我都冇戒嘅。我以前以為乳酪芝士會令到我係咁樣，我以前亦都以為係納豆令到我咁樣，我以前亦都以為牛肉令到我咁樣，但係其實牛肉冇嘢喎，因為而家咧我純肉咧，我係純粹係食肉添，即係牛肉係偏最多嘅，豬肉咧係一啲比較污糟嘅肉嚟。以前咧歐洲咧100幾年前咧係貴族先食牛肉嘅啫。咁我哋食嘅牛肉咧就最好食 grass feed 咯，即係話草飼牛肉啊。牛油我都有食嘅，就係草飼牛油。咁呢一啲咁嘅方向令到我纏繞咗8-9年嘅濕疹咧，就而家就好翻啦。咁我想即係同大家分享下，等知道其他人都有一個方向，即係冇。譬如話你可能中醫話牛肉唔得啊，你會發啦咁。其實講真，我而家好翻晒，我食牛肉根本就幾乎係1個禮拜食3-4日，根本係冇事。咁所以變咗就自己食完嗰啲嘢就要小心啦。譬如好似仲有一樣嘢就係叫做 dark chocolate nuts， 譬如話嗰啲腰果啊、開心果啊嗰啲咧。其實nuts 嗰啲都要小心，因為 nuts 咧好多時咧都有黃曲霉素。咁佢擺喺度好容易咧，有啲毛菌你自己唔知道，毛菌咧其實就好容易有即係引發到 cancer 咯。其實 cancer 最主要咧，其實就係嗰啲病毒，唔係細菌同埋蟲啊，生蟲同埋細菌。咁跟住咧就會去周圍走啦，喺我哋身體裏邊，我哋嗰個癌細胞咧就去包住佢，調轉頭，癌細胞係保護緊個身體嘅機制。咁所以係啦，仲有 dark chocolate 咧我都唔食得嘅，原來係我以為係冇糖係可以啊，但係原來 dark chocolate 100% 都唔可以食。咁好啦。咁咧就我分享到個個人經驗啦，咁但係即係你哋可以逐步咁樣即係戒咗一啲我所講嘅嘢啊，或者係呢啲碳水化合物咯。咁但係我又唔係專家啦，咁我分享咗我自己嘅經歷啦。咁就如果有咩問題，就最好睇醫生啦。如果你哋都有濕疹嘅話，你哋不妨留言喺下低，即係同我分享下你嘅濕疹、你嘅經歷係點樣啦。咁就記得睇到呢度咧，就幫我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啦。多謝各位。